可以睇到嚇。咁你可以如果我哋唔小心校咗呢個日期變咗6嘅，咁其實有冇辦法可以調翻後咧？係得嘅，佢其實咧係可以咧獨立調校到嗰個日期嘅。咁如果你話我哋今日校錯，一時唔小心拍咗去6號咁樣咧，其實我哋只需要咧用翻呢個快調嘅裝置咧，其實我哋將個日期校翻正嘅。咁只要對可以好輕鬆咁樣調校到呢個萬年曆嘅功能，唔會受到調錯咗而需要翻廠由技師去幫你調校翻。咁呢個係一個好方便、好實用嘅設計，因為有陣時咧校錶咧真係一唔留神咧，可能咧就會校快咗1日啦，或者係有啲星期啊、月份啊會校錯咗。咁所以呢隻錶咧其實真係一個好好嘅功能，就係佢可以逆跳翻個日期，或者係用個日期去逆跳翻，咁你就可以校翻正嘅時間，唔需要下下要翻廠去維修，或者要揾專業嘅師傅拆開隻錶嚟幫你整。咁呢個咧真係一個好方便嘅設計。咁至於你話佢個機身咧，其實都係一個傳統雅典呢個系列啦，我諗叫做 Perpetual Calendar 啦，佢呢個係叫 Perpetual Manufacture 嘅特別系列嚟嘅，限量全球250隻啦。咁機身咧其實都有一個編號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咧，佢係限量250隻嚇。咁亦都有時針嘅快調啦，左右兩邊啦。咁喺嗰個佩戴方面咧，因為佢係 PT950啦，咁係比較聚手少少嘅。個錶頭你可以話唔好處咧，就係話因為佢本身雖然都用蝴蝶扣啦，都係白金蝴蝶扣啦，咁但係咧佢個錶頭會比較重少少。咁戴上手咧，其實咧喺個重量方面咧，大家就要適應一下。咁係咪唔好處咧？咁如果你本身嘅手寸係唔係好啱的話，你會發覺咧佢嗰個佩戴方面咧，佢就你一定要戴得好貼手。如果唔係咧，你隻錶咧就會好容易會覺得有啲啷嘅感覺咯。咁呢個戴貴金屬 PT 手錶咧，其實大家就要注意呢個問題啦。係啊，冇錯，我今日其實又喺度剪頭髮，新剪頭髮時間，同大家快講一次呢隻手錶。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咁就呢隻錶本身嘅打磨方面咧，都係雅典一貫嘅水平啦。咁雖然能夠同一啲獨立製錶嗰種全手工打磨嗰種手錶最頂級嘅，我諗幾十萬嘅自家品牌去媲美啦嚇。咁但係喺佢本身初期嘅定價咧，其實推出嚟咧雖然有折頭啦，咁但係佢嘅定價都超過50萬港紙。咁你攞到折，我諗去到賣到即係好相熟嘅錶行咧，我諗呢啲錶當年嘅售價咧，我諗最多都係攞到7-8折咁上下嘅啫。咁所以而家喺二手市場當然啦，就唔需要呢啲價錢啦。咁喺我角度咧，我覺得唔係錶，其實真係唔係一個好保值甚至乎唔係一個投資嘅工具嚟嘅。如果你真係要投資的話咧，我覺得咧錶始終都唔係一個最佳嘅選項。但係喺收藏嘅角度咧，我覺得手錶係有佢值得收藏嘅價值嘅。咁唔好當係一個投資嘅工具，尤其是而家可能喺市場上邊當一啲手錶如果喺某啲人為嘅因素或者係代理嘅控制嘅情況之下咧，某程度上可能佢哋會有產生一啲日價嘅情況。咁最終咧，其實都會喺市場度反映翻出嚟咯。咁所以我覺得大家要留意如果你真係想投資的話咧，唔好揀手錶，你應該揀第二啲工具嚇。咁視乎你哋嘅能力啦嚇。咁可能穩陣啲嘅，你咪去買一啲趁低位市道低迷嗰陣時留翻啲錢去買股票咯。咁如果你話有閒錢嘅去投資物業嘅，就得唔得咧？咁其實買嚟收租，咁我覺得長遠嚟講都唔係話唔得嘅，但係都要睇時機。簡單啲嚟講，投資
最佳嘅商品都應該唔係手錶嘅。咁所以如果你用手錶去作為一個投資嘅工具咧，其實我覺得我個人嚟講就覺得我唔係咁贊成啊。但係收藏嘅價值就係好有趣味啦，因為手錶其實真係一個好複雜多變嘅收藏嘅產品啦。咁你可以當係一個好得意嘅收藏品。咁亦都有唔同嘅品牌，有唔同嘅特色，有唔同嘅設計。咁我覺得一個聰明嘅 Perpetual Calendar 應該係可以由用家手動去調校日期，輕鬆咁樣去調校翻前後撥動嘅日期。咁呢個係一個好聰明亦都好值得讚嘅設計咯。咁大家欣唔欣賞呢種設計咧？由你自己嘅判斷啦。咁我就介紹咗呢隻手錶啦嚇。喺一個使用方面、日常佩戴方面咧，其實我覺得都係非常之適合嘅。咁只不過係唯獨是佢個定價係當然係略略偏高少少啦嚇。咁不過話分兩頭，如果你真係買一隻帕德菲臘嘅萬年曆咧，咁其實講緊都可能要，就算二手都要50萬或者60萬以上㗎啦。即係好多近代出產嘅萬年曆咧，其實帕德菲臘嘅定價都好高喎。咁當然啦，一線嘅帕德菲臘或者江詩丹頓或者係寶璣呢啲萬年曆，咁大家又會中意邊一隻咧？咁我覺得如果你真係俾得起錢咧，點都需要買翻一隻萬年曆啦，作為你嘅收藏嘅一個完美嘅組合啦。咁我覺得萬年曆啦、陀飛輪啦、三紋錶啦，甚至乎如果係大家可能見過之前我寶璣嘅沙皇鬧鐘錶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啲都係好有趣味、好得意嘅手錶咯。好希望大家如果係真係有閒錢啦嚇，唔好作為一個投資工具咧，有閒錢嗰陣時可以不妨留意下呢類型嘅比較獨特啲嘅複雜功能手錶啊。咁如果你已經係好啦，同場加映呢隻係咪好靚仔咧？係啦，今日我又係剪頭髮啦，咁啊同我整頭髮嘅師傅咧，原來又係錶迷嚟嘅喎。咁不過佢呢隻咧，我真係覺得好靚啊 Ocean X。咁大家都應該知道呢隻牌子啦嚇，係一隻製作上有少少模仿勞力士或者係帝陀嘅錶款啊。你見到啲針咧，其實咧有少少似帝陀嘅針啊嘅針桿啊。咁佢就個外形咧有少少似 Deep Sea 啦，不過咧佢個直徑咧其實大概42 mm 左右嘅咋。咁拍埋頭先我嗰隻雅典嘅 Perpetual Calendar 啦，嗱兩隻都係42直徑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個差別嚇。咁啊，都係一隻好紮實、好聚手嘅潛水錶嚇。咁潛水防水更加係一定係比而家我手上雅典呢隻更加犀利啦嚇。咁最主要咧就係佢嗰個藍色嘅寶藍色嘅錶盤咧，嗰個放射紋咧襯翻佢嗰個字錶啦，佢就用咗嗰啲塗層啦。你見到嗰啲反光塗層咧，就用咗一個金金地色嘅框住佢嘅。其實襯起上嚟就好靚啦。咁呢個陶瓷嘅，相信應該就係陶瓷嘅錶殼啦。其實個質感真係好靚，遠睇咧其實真係我覺得佢個手工真係可以媲美我哋最中意嘅勞力士或者係帝陀啦。咁但係當然價錢就平好多啦，平一大橛啦。呢啲Ocean X 咧，其實都係我覺得真係好抵買。而家你搞到我咧有少少心癢癢啊嚇，買翻隻 Ocean X 玩下，因為Ocean X 呢隻咁舒服添，因為呢隻咧，因為佢個錶帶咧好厚啊，好紮實啊。咁佢個錶扣咧，大家都可以睇到咧，其實都好類似勞力士嘅設計啦嚇。咁你可以話佢模仿得好似勞力士。咁俾多個近距離俾大家睇下啦。咁嗱，雖然佢話帶得好粗啦，但係其實因為佢係陶瓷錶殼啦，咁同一般鐵嘅錶圈咧，佢嗰個硬度啦，或者係抗磨損嘅程度咧，陶瓷錶圈都確實真係好多。咁呢個
雖然摸上去咧就平滑㗎，咁但係你睇落去咧個視覺上面咧好似有少少凹凸咁。咁裏邊嘅指釘你見到咧就有咗一個金屬嘅金色嘅金屬框住個指釘。咁標針方面咧，佢個塗層外圈嗰個標針咧，亦都係用咗類似金色嘅點綴啦。咁呢個襯色真係好靚咯嚇，比一般我哋見到嘅可能佢其他嘅黑色啦嘅標盤啦，呢個 dial 啦就更加悅目一啲咯。咁呢個Shark Master， 我見到600啊咁啊，應該我估計係冇錯啦，係600米或者2000尺嘅深度啊。呢個真係防水嘅功能真係無敵㗎啦。咁佢側邊亦都有一個氣閥啦，呢個氣閥啦。咁佢就物底嘅設計。我哋又近睇翻雅典呢隻啦。咁雅典呢隻咧其實就佢寫住 Perpetual 啦。咁中午大概係2點05分左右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咧，佢嗰個針嘅設計咧，我就好中意呢一個款，因為其實佢都有出過好多隻唔同嘅 Perpetual GMT 嘅系列嘅。咁呢一隻咧就係屬於比較標徑大啲嘅，大概我度過咧就有啲位係42，有啲位43啦。咁你當係42或者43都得嘅。咁因為本身佢嗰個其實佢就做得比較斜啲。咁皮帶方面咧，佢都做得好貼㗎。你見到呢個我最中意佢呢條皮帶咧，佢其實係花咗好多功夫咧，係做貼咗個標身啦。如果唔係咧，一般你放其他嘅代用皮帶咧，其實佢就冇可能做到咁貼嘅。呢個角位咧，通常都會漏啲罅咯。咁呢隻錶真係一隻好用心設計嘅雅典啦，好用心設計啦。咁你見到佢嗰個 Gill Shape 嘅 dial 咧，個錶面啊，咁其實咧就如果近睇的話，你會睇到咧嗰啲手工機雕嘅扭索紋咧，其實有一個好細密嘅 pattern 啦。咁呢個 pattern 都係好花功夫去設計出嚟啦。